Hello，又係我日仔啊！好耐都冇拍片啊！嗱，今次要抽盲盒嘅喎，我哋而家要抽呢隻招財貓啊！有邊幾有咁多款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款啊！有2隻都係隱藏版㗎。好啊，我哋試下搣呢個先。首先搣咗呢個，然後再開呢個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你想要邊個啊？睇喎，我而家想要咧就係呢一個啊，仲有隱藏版，唔知係靚唔靚嘅喎，睇下咯。仲有邊隻想要啊？仲有呢一隻都靚咯。 OK， OK， 我哋而家試下打開先，睇下咩嘅，睇下咩嘅，睇咗先。哦。但係雖然唔係我最中意，但係我都 OK 嘅。哇，好得意喎！呢款喎，你跌咗嘢，啊係啊，跌咗嘢添。你成日擺喺度。如果擺法咧，嗱下好靚喎，雖然唔重嘅，但係都幾靚啦。OK，拜拜。